洗腎患者可唔可以有一個好靚嘅手臂呢？我哋經常將手臂上面鼓起嘅包當成一個洗腎嘅一個標誌。其實洗腎亦都可以有一個好靚嘅手臂，但係需要做到以下3點。最後一點非常之重要。第一就係定期去到血管通路中心進行監測，喺血管狹窄唔太嚴重嘅時候咧，去干預治療，避免狹窄遠心端血管嘅鼓包。第二點係控制好血壓，監測好內流血流嘅量啦，減少血壓嘅波動以及高流量內流對內流血管嘅影響。第3點亦都係決定鼓包最關鍵嘅點啦。喺進行洗腎嘅時候咧，選擇梯繩法去穿刺，通過均勻分佈穿刺點喺整條血管入邊，確保每一次穿刺嘅位置同上一次隔0.5到1個公分，避免同一個部位反覆去穿刺，避免區域穿刺法去穿刺內流。如果你正喺度飽受血管通路問題嘅困擾啊，可以收藏訂閱，我會持續去傳播相關嘅知識，希望對你有所幫助。